咁啊，陳大文以前佢識咗陳大文好撚多年㗎啦，識咗唔知4、5年定5、6年。咁佢以前好撚灰鞋，你唔撚知，你突然之間先，哇！你好撚灰鞋啊咁樣嘛，睇佢唔起好似話。係啊，睇如望都唔撚望佢。你諗下，如果睇得起以前晨早揾佢 partner 做節目啦，就係應該借到借唔撚到啦，出邊啲水魚借撚晒，個個怕撚咗大髀，個個知道啲衰嘢，係嘛？咦唔係喎，呢個撚啲柒柒地喎，又成日以為自己好撚靚仔喎，成日咁俾個大頭我睇喎，咁樣係嘛？咦啱使啦咁樣，咁咪落藥啦咁樣。咁即係陳大文佢有個咩咧？有個自戀咧，就其實就好容易俾阿大髀落藥嘅。因為大髀用到咧，係啦，因為大髀最叻係咩啫？因為屌人一賺啫嘛，都係靠把口啫嘛，係嘛？咁佢問你借錢就唔會屌你啊，梗係賺鳩你啦。咁你賺你，咁你有自戀狂嘅，即係陳大文都有自戀狂嘅，咪信撚晒咯。係咩？真係咁灰鞋咁樣係咪先？真係咁幽默，真係口才勁過黃子華咁樣係嘛？咁咪信撚晒咯。即係咪甘心命抵咪幫阿大髀做即係做壞事啦。咁啊，而家阿陳大文好享受做壞事嘅，我覺得，即係同其他人有少少唔同嘅，同埋覺得佢好學阿大髀，好學。佢睇到大髀嘅成功之道，佢係好學足佢，但係佢有啲嘢天分做唔到咯。即係講嘢嘅能力或者表達能力，佢冇大髀咁有嗰個，即係咁容易，即係好似一個影帝咁啊！大髀係七情上面都感動你嘅。係，唔係陳大文直情係咩咧？陳大文直情係嗱，我覺得係心底裏啊，陳大文睇唔起大髀。會唔出奇？嗱，因為佢會覺得咩？嗱，因為如果打遊戲啫，阿陳大文係做多咗嘅好多嘢都，即係好多嘢做多咗。即係譬如阿大髀可能只係要求阿陳大文，喂，你作啲嘢走去抹黑15少啦咁樣。咁陳大文自己就會做多咗啦，就會揾人走去扮錄音啊，又打電話上去啊，跟住又變唐老鴨聲啊，又成咁樣。青出於藍咯。係啦，佢做多咗，因為佢點解要做多咗啫？佢就覺得大髀冇料到啊嘛。你仲係用翻舊嗰套。喂，仲喺度齋講大話抹黑人，唔撚夠而家呢個乜撚嘅時間，要畫面，要聲音，話要有觀眾參與。嗱咁啊，我揾人就係扮呢個電話爆料，係咪好似呢個東張西望咁先？係嘛？嗱，再扮埋唐老鴨聲，嗱咁啊乜嘢？但係佢就反而佢就最忽略咗嗰樣嘢。就係嗰個搜集資料，佢裏邊講佢揾人扮我行家，而裏邊係全部你一聽就哇呢個撚樣冇可能做過呢行嘅，係嘛？即係就係做呃嗰啲蠢粉咪係啦，佢就係做啲唔以為自己好撚醒啊！陳大文成日懶叻嗰隻噶嘛，我成日都話你蠢嘅人其實個傷害性唔係好大嘅，你蠢嘅人大家知道佢蠢嘅人其實傷害性唔好大嘅，其實傷害性最撚大就係佢本身人好撚蠢。但係以為自己好撚精，通常賴嘢賴大鑊嗰啲咧，就係呢啲人。陳大文就係呢隻啦。